睇下其他新聞。本台發現唔少持雙程證嘅內地人懷疑喺同黨安排之下喺銅鑼灣一帶行乞，時代廣場附近情況最嚴重。有立法會議員促請當局加強執法。先由羅玉安報道內地人嚟香港行乞嘅情況。星期六晚，銅鑼灣人來人往。喺時代廣場對開嘅路邊，有一個乞衣跪喺地下向路人攞錢。過一條馬路有第二個，再行多幾步，一個下肢殘缺嘅乞衣挨住條柱乞錢。兩個懷疑係安排佢哋嚟香港乞錢嘅男人，遠遠監視期間一度俾警方檢查證件。到夜晚大約10點，其中一個接應嘅男人喺時代廣場對開一個較隱蔽嘅角落同乞衣傾偈，又俾嘢佢哋食。第二晚，我哋接觸呢啲乞衣。你有多少家人啊？3個人。3個。3個人。這裡沒有其他人照顧你嗎？沒有。佢哋冇講係咪有人安排嚟香港，不過就自動俾我哋睇證件。佢哋都係嚟自安徽，雙程證簽發日期一樣，嚟香港嘅日期都係一樣。你可以再來嗎？沒有差咁多假呢，對吧？經過連日觀察，我哋發現啲乞衣每日都會轉換唔同嘅地點行乞，不過都會揀喺同同伴距離唔遠嘅位置。深夜銅鑼灣開始少人，佢哋就離開。其中一個喺同黨協助下搭電車到中環蘭桂坊乞錢，之後失去影蹤。其他人就喺西環街頭落腳，俾警員查證件之後，亦都走咗。無線電視記者羅若安報導。無論喺本地或者係外地人喺香港行乞都係犯法㗎。有立法會議員促請警方同埋入境處加強執法。再由羅若安報導。人流最旺嘅地方就係佢哋聚集嘅地方。我見到佢哋夜晚晚啊，都喺嗰度鬼鬼祟祟喺側邊嗰度匿埋喺度乞錢咁樣咯。唔知咩香港政府容許佢喺度乞食，即係影響市容啊嘛。亦都有市民俾錢佢哋。我哋採訪期間，不時有警員檢查乞衣嘅證件，然後叫佢哋離開。不過乞衣好快又返原位，或者轉個地方繼續行乞。有立法會議員認為只係驅趕並唔足夠。我哋最怕咩呢？就係呼朋喚友啊！啲兄弟姊妹啊、丐幫真係走落嚟嘅時候呢，咁你變咗呢，到時就好難搞噶啦。因為而家我哋有自由行，有雙程證，又有探親啊，可以係好耐嘅，好多人落到嚟嘅。兼且呢，如果佢係牽涉傷殘嗰個細路仔啲肢體博同情嘅。咁更加就會令到咧係有人會受害咯。涂謹申建議警方同入境處定期進行聯合行動，拉嗰啲揸雙程證嚟香港非法行乞嘅人，加強阻嚇。警方回應話有既定指引同程序處理行乞，假如發現有人行乞，就會視乎個別情況採取適當行動。無線電視記者羅若安報導。